大家好，欢迎收睇息赚。咁今日嘉宾咧就请嚟成间网上投资课程导师徐冠雄林 Sir， 你好。系你好，系咪？你好啊，咁啦。你好啊，咁咧林 Sir 即係今年咧都係第一次啦，即係同你息賺環節見面啦。不過咧，即係本港嗰個投資市場都係仍然冇乜起色啊。今日上晝失守埋咧晚五點，下晝翻到嚟咧都要繼續咧刷新咧日內低位，而家都要跌成咧400多點。咁咧仲高息股即係其實都搞唔掂啊，要跌啦。下跌股份咧都超過1200隻，係咪而家都連啲啊高息股個吸引力都變得冇乜咧？我諗而家近排港股下調原因咧，就市場嘅氣氛因素。本身公司嘅基本因素咧，就喺呢個零月冇變嘅，但係個市場氣氛差咧，引致到本港，我諗今年未再希望透過買股票收息咧，我諗喺港股方面唔係太支持呢種想法。但係如果你放眼譬如話債市咧，都想提出一點啊，我哋好多見嘅債券咧，其實喺11月咧。美聯儲開始放風話減息之後，個價都一直升唔停，升到近排咧，先至有啲回疑，有啲人會選擇低吸，因為近排美國十年期國債孳息率咧，就由個低位3.8反彈到4.15左右咯。咁啲債價其實喺11月咧，佢哋嘅走勢大部分都係先升一段，又去近排有啲回調，咁啊做走唔少嘅吸納位，而啲債本身派息都係即係啲較為高評級嘅債，講緊派息都5至8厘左右嚇，咁未計個賺價。咁我諗而家我見好多我哋所見嘅投資人嗰個投資走向向呢方面咁行啦。咁而即係見到股市嘅氣氛差啦，都傳到去到啊一個樓市方面。原本市場你啱啱都提到啦，即係預啊3月美國會減息，但當地個經濟數據咧都繼續強勁，市場開始對於減息個時間推遲，估計咧今年啦本港個按息都會持續高企，不利個樓市。另外啦，早前即係財爺陳茂波喺一啲電台訪談入面都提過啊，政府研究過增加咧個資產增值税，都嚇嚇市場嘅，並且都引起一啲嘅討論啦。不過消息啊發酵咗嘅之後，在上個禮拜澄清翻啦，啊現階段香港咧就冇條件開徵咧個税種咁樣，即係如果無意開徵嘅話，咁當日即係話啊政府研究過嗰陣，應該都大可以講句未有條件，唔使咧嚇親個市場，因為冇資產增值税咧一向都係即係維持本港金融中心地位啊，吸引資金嘅一個重要因素。林 Sir， 即係你又點樣睇咧？即係一諗起啊開徵一個税種，最擔心嘅係咪都係班業主咧？不過以即係見到樓市啊個交投同埋樓價方面嚟到睇。如果真係開徵呢一個資產增值税，其實税收方面啊，係咪隨時都比較有限呢？係嘅，我哋都計過數。我諗啊，喺香港討論資產增值税嘅內容都幾廣泛，有唔少人講過。不過我諗我哋就直接列出，如果一旦去收税，而個打税對象係住宅，究竟或者係物業啦，究竟收到幾多啦？嗱，先講我諗我哋嘅觀點咧，我諗。政府研究資產增值税打税的對象咧，未必是物業。咁但係咧，點解唔係物業呢？我哋可以從土地註冊處睇到，例如2023年啦，我哋引用嘅數據，呢一個月嘅物業成交咧就達到300多億。而咧資產增值税如果係用呢一個物業嘅話，300多億入邊。我當有一半的物業買賣是賺錢啦，亦都合乎翻而家咧有好多傳媒報道啊，即係而家香港買賣物業咧有一半業主蝕住走，有啲係賺住走啦。咁啊，即係要打税就賺171億啊，而171億入邊咧，再假設翻啲業主平均賺20%啊，即係當中咧171億入邊就打20%税，即係34.2億。而資產增值税，我當10% 嘅每。就當 10% 先計，34.2億打呢一個 10% 就係3.4億啫。而一年咧，其實每個月收3.4億，一年夾埋其實只係40.8億，可以為香港提供到呢個收入。如果搞咁多呢個物業嘅住宅增值税，就當你話將個稅率推進到20%，其實都係 double， 即係80億左右。咁對於香港政府，其實喺過往財政年度近呢幾年咧，6000多億嘅支出，而80多億咧就唔係太多錢嘅啫。相對咁去比較，咁所以你問我咧，其實政府收資產增值税咧，可能隨時其實將嗰啲股票收得足啲啊，或者有啲人講笑咁講啦，抄牌抄得多啲。Budget report 其實喺嚟緊呢年預抄牌收12億嘅。就比去年11億為真，咁但係點都好啦，仲有其他罰款啦。
其實係勤力啲去做下罰款咧，或者徵收一啲費用咧，咁都好大機會會多過你搞咁多去咧資產增值税，一年收嗰40-80億啦。嗯，咁你啱啱即係講嗰啲咧，都大部分係 focus 喺物業嗰方面。即係如果真係要開徵呢個資產增值税，仲有可能會影響到邊啲嘅資產咧？你覺得？我諗啊，其實香港都係一個拍賣嘅場地啦，或者一啲公司買賣交易嘅場地啦，呢啲都一啲可徵税嘅資產嚟。咁啊，再加上政府其實上年啊開始積極推動慈善啦，根據新聞報導咧。特首亦都撥咗50億俾香港賽馬會作呢一個起動資金，去將香港研究成為一個慈善之都。咁我諗啊，喺香港做一個我諗喺香港可看呢個博彩税，或者係透過賽馬會舉辦一啲慈善嘅活動，當中究竟有冇一啲拍賣去令到嘢增值去賺錢呢？或者係香港其實做好多公司買賣啦。咁其實當中除咗股權轉讓會有印花税之餘，其實當中有冇啲嘢增值呢？喺當中個税款其實可以多收好多。其實香港好多人好 focus 咧，係傾嗰個加薪税種啦。不過留意到香港除咗薪俸税同入息税呢啲收入之外咧，除咗薪俸啦，除咗 profit 啦，咁其實香港收入都仲有幾座大山，一就係博彩税，二就係差餉，三就係外匯基金為港府每年提供嘅收入。咁其實我諗要增加收入喺呢幾個地方著一個諗頭咧，都係可以考慮。咁亦都2023年其實政府做多一樣嘢嘅，就係馬會每年俾多20多億俾政府啦。因為喺呢一個足球博取税咧，其實就長年維持50%。咁其實比賽馬博取税為之低。咁政府亦都我諗睇啱嘅地方，我諗喺呢方面就落足咗啱嘅藥啦。其實就直接喺馬會嘅税收方面增加翻，咁啊，亦都配合翻香港，我諗有唔少人希望睇波之餘賭下波啦。咁啊，香港嚟緊都有好多關於足球嘅城市啦。咁我諗多啲税收絕對可以由呢方面着墨啦嚇。不過即係過去幾年啦，疫情咧，政府個開支都大增。另一方面咧，個經濟都麻麻地啦，即係股票印花税同埋咧賣地所得個收入咧都大減。面對即係千億嘅一個財赤啦，政府即係要諗計啊，去到減少開支嘅同時增加收入。我哋啱啱提到即係嗰個資產增值税就係增加收入嘅方法。另外，你仲有冇一啲諗法咧？即係除咗啱啱可能增加即係博彩税方面，喺樓市方面啊，會唔會即係可能簡單設立等即係交投多翻啲？咁嗰個印花税係咪都有？望多翻啲咧。我谂楼市要收多啲税，就要入边交投活跃啦。而交投活跃，我同意你咁讲，就全面设立咧系可以做嘅。咁引起个效益系咩咧？其实全面设立包括就撤走 SSD 啦，即系特别印花税啦。嗰引致到咧就香港十几年冇见嘅摩货或者叫做短时间之内出入物业，即系买入同沽出物业咧。嘅行為可以重現翻，而過往確實有啲人係透過短時間利用 confirm 呢一個摩貨模式去買賣住宅物業咧，而喺物業未上車之前用確認人身份將物業沽出而獲取利益，而當中嘅利益其實以往有唔少例子咧，稅局係要打税，咁但係我諗呢啲税如果業主去賺錢，佢又唔介意俾嘅。咁同埋咁可以另外一方面令到物業嘅交投增高啦，咁亦都樓市變翻一個可以令更多人去創富嘅地方啦。咁我諗呢一方面咧，設立係政府絕對可以諗。咁另外都可以對樓市嘅交投旺翻起嚟啦。至於當然你話諗加差響，咁亦都係可以做，因為差響其實過往係負面咗好耐。咁當然啦。業主其實加差響，其實最近一季差響都冇負面啦，有啲人收到税單，好似我哋啲學生都同我哋講啊，佢唔慣，因為冇咗負面。但其實呢正正係政府可以即係俾翻增加翻税收嘅地方。咁我樂觀嘅，再加埋頭先未提嘅博彩税，咁睇呢幾方面落埋可唔可以做翻好啲咧？咁今日都唔該曬咧，林Sir咧咁詳細分析嘅，咁息散環節咧都嚟到呢度啦。